早晨，各位同學，歡迎參加改善懶音訓練班。咁點解會有改善懶音訓練班呢？就係因為好多觀眾都話我講嘢同埋唱歌都有懶音。咁既然有懶音，咁我哋就要去面對呢個缺點，所以我就拍條片同大家一齊改善懶音啦。死啦！個懶音個懶字好似有懶音添。首先講下點解我自己本人會有懶音啦。講下我嘅背景先。咁我係一個80後，咁我由小學到中學讀書都冇老師同我講過我有懶音嘅。我唔知依家點解你哋咁着重懶音呢樣嘢啦。由細到大係冇人同我講過我有懶音嘅。咁由細到大讀書，讀英文會教拼音，讀普通話會教拼音。但係廣東話係冇人教拼音嘅，中文科亦都冇講有懶音呢一回事嘅，所以好似我呢一個年紀嘅人呢，可能由細到大都唔知道自己係會有懶音嘅。咁依家都生存咗20幾年啦，既然知道自己有懶音啦，咁依家我哋就去上呢個改善懶音訓練班。以下落嚟，我會同大家讀幾個詞語。首先，我哋大家一齊讀，讀完之後再聽下正確嘅讀音。好，我哋依家開始一齊讀啦。第一個詞語。恒生，我唔知啱唔啱㗎。恒生，第二個恒生，我覺得呢個我讀得啱。呢個經常犯錯呢個。朋友，呢個係我女朋友。呢個係二奶。貧窮，演講，跟住係追趕。有咩分別呢？應該係演講，唔係演講，追趕，應該係咁。計劃、圓滑，有咩分別啊？呢個係橙，呢個係橙。以上嘅讀音未係最正確㗎，係我自己憑我嘅知識嚟讀出嚟㗎咋。唔好話我讀錯住啊！冷靜。懶惰，你好，有鼻音嘅，你好，跟住理想，冇鼻音嘅，有理音嘅，理想，跟住呢個係你哋捉我錯處嘅之前，肝臟，肛門，跟住依家我哋聽住呢個正確讀音嚟讀啦。呢個正確讀音呢，係根據呢個粵語審音配詞字庫嗰個網站，根據佢個嗰個女人發聲器同埋佢個拼音作準嘅，有咩錯就揾佢啦。大家上呢個搜尋器度打中文字典，第一個就係佢啦。粵語審音配詞字庫，急口令嚟嘅應該係。好，跟住而家聽住正確讀音嚟讀一次啦，大家一齊。好啦，而家聽恒生，恒生。恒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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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恒生係有分別嘅。朋友，朋友，貧窮，貧窮，演講，演講，追趕，喂，有咩分別啊？追趕，演講，演講，追趕，追趕，我唔識分。計劃，計劃，再嚟一次。計劃，計劃，圓滑，有咩分別啊？圓滑係咪個口型嘅分別啊？一個係滑，一個係滑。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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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橙。鬧人嘅時候唔好講冚家橙，係冚家橙。冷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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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懶惰，有咩分別啊？有咩分別啊？懶惰
惰，聽多次先。冷靜冷靜，懶惰懶惰，你好你好，理想你唔係理想，肝臟肝臟，個口擘得冇咁大，肝臟，肛門肛門。其實有啲我都唔係好分得清楚嘅，我唔知係我耳殘定係口殘啦。如果大家識得點樣分呢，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或者你啲親戚都有懶音嘅話呢，咁你 send 呢條片俾佢哋睇下，叫佢哋改善下啲懶音啦。但其實懶音都唔係好影響日常生活嘅啫。原來有懶音，但是我想問，後也許不能再開心。我要孤身走進荒蕪。啱啱條友接我做咗幾廿年人都未俾人接過啊！我要斬佢仆街唔家鏟！唉，咁就搞出人命啦！我哋一齊嚟睇下正確嘅